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我嘅 YouTube channel 啦。咁之前同大家分享過 EVPad 11P 同埋呢個小雲盒子 10P Plus 嘅開箱啦。咁今次咧，我又同大家帶嚟一個新嘅盒子嘅開箱嘅。咁話說之前拍完兩個電視盒子嘅開箱之後啦，咁其實個反應都幾熱烈嘅。咁你見到個 EVPad 個瀏覽量啦，咁都好高啦。咁而小雲盒子咧，咁亦都唔差嘅。咁拍完呢兩個電視盒子嘅開箱之後，咁就會咁啱有另一間嘅電視盒子咧，就想揾我合作啦。咁就想我幫佢拍一個華美嘅電視盒子啊。咁佢今日咧就送咗呢一部華美電視盒子過嚟，咁就等我去同大家做個開箱，睇下佢同之前我試過嘅 EVPad 啦，同埋呢個小雲盒子相比有啲咩唔同嘅分別嘅。咁正式開箱之前啦，咁都同大家講下個盒子個包裝盒係點樣先啦。咁其實你見到上面咧就寫住華美嘅，咁下面咧有個華美呢個電視盒子個樣啦，而下面咧都話俾你聽佢支持 YouTube 啦、Google Play 啦，即係話俾你聽係一個正常普普通通嘅一個 Android 盒子嚟嘅。咁因為佢跟機本身都冇任何唔可以用嘅 App 啦，咁所以基本上係一個普通嘅 Android 盒子。咁佢側邊啦，咁都有少少關於呢一個盒子嘅介紹嘅。咁譬如佢支持一個 OK Google 啦，咁佢支持一個64bit 嘅 CPU 啦。咁我都問過呢一個 CPU 其實同小雲盒子或者 EVPad 咧，其實係冇乜分別嘅，個性能都係一樣咁高嘅啫。咁亦都係佢支持一個 Android 14嘅作業系統啦，支持 WiFi 6啦。咁佢亦都可以一樣係用語音鍵去搜尋呢一個影片啦。同時佢亦都支持一個藍牙5.2嘅。咁另外都補充一點咧，呢一個電視盒子咧，佢係支持4GB RAM 加32GB ROM 嘅。咁就同之前我試嘅呢一個 EVPad 咧，咁就爭少少。咁之前 EVPad 就4GB RAM 加64GB ROM，咁呢個就32GB ROM。咁大家市面上可能成日聽到小雲盒子啊、EVPad 啊或者安博盒子啦，咁可能對於華美呢一個品牌有少少陌生嘅。咁而家我喺開箱之前咧，咁都同大家科普一下究竟華美呢個電視盒子係咩背景先。咁首先啦，佢呢間華美呢間公司咧，其實係香港公司嚟嘅，而佢工廠咧就喺中國製造嘅。咁佢個負責技術嘅工程師咧，咁就主要係喺美國同埋香港。咁呢一個就係佢嘅背景。咁而大家可能有冇聽過有一個影視 app 啦，叫做大米影視啊 DMTV 啦。咁其實呢一個 app 咧係已經推出咗5年㗎啦。咁而呢一個華美電視盒子咧，就係由今年3月先推出嘅。咁佢就算係呢一個 DMTV 嘅升級版啦，就將本身一個 app 咧就變成一個電視盒子。好，講完背景咧，正式開箱啦。咁開箱打開個盒咧，你就見到入邊就有個電視盒子啦。咁我呢啲就拎開轉頭先講嘅。咁我睇埋入邊有咩配件先。咁佢入邊啦，咁當然唔少得係有個遙控器啦，咁有個火牛啦，同埋有條 HDMI 線嘅。另外佢都有份用戶手冊，咁但係呢個唔重要嘅，你睇我條片都唔需要用呢一個用戶手冊。咁你可以見到啦，佢個充電火牛啦，咁其實同小雲盒子一樣，都係用呢一個圓頭嘅。咁理論上咧，佢哋兩個應該係通用，但係唔知點解我去測試嘅時候啦，咁我插落去個華美盒子度咧，佢就着唔到機嘅，咁所以一定要用翻佢原廠嘅火牛。咁條 HDMI 就冇乜特別嘅，都係普通 HDMI，咁我可以掉埋一邊咧。好，咁我哋再睇埋呢個遙控器啦。咁同都係一樣啦，有呢一個電源鍵啦，有靜音鍵啦，咁有 Google Play 啊、YouTube 啊嗰啲快捷鍵啦，音量鍵呢啲上下左右呢啲唔講啦。咁一樣佢有語音鍵嘅，就係可以撳個語音鍵去搜尋嘅影片啦。咁下邊有數字鍵，咁同普通嘅遙控器冇乜太大嘅分別嘅啫。咁如果大家記得啦，咁 EVPad 個電視盒子咧係比較另生嘅設計嘅，咁就比較容易黐手指紋啦。咁而小雲盒子嗰個咧，咁就比較磨砂設計啲嘅，咁同埋銀色啦，咁就相對地冇咁容易黐手指紋。咁今次呢個華美盒子啦，佢都係一個磨砂設計嘅，咁理論上佢都係唔會咁易黐手指紋嘅。咁但係可能我隻手有少少油，都會有啲咁多油漬啦，咁可以抹一抹手佢就得嘅。咁但係整體嚟講，佢成個設計都算係靚仔，同埋佢四方方嘅設計嚟嘅。咁睇埋後邊啦，後邊咧佢就會有一個電源嘅輸入啦，有 HDMI 嘅插頭啦，呢一個 LAN 線啦，同埋3.5mm 嘅頭嘅。咁而側邊啦，我哋都會見到有呢一個插 microSD 嘅 TF 嘅插槽啦，同埋有兩個 USB 嘅插槽嘅。另外我見翻啦，佢個機頂佢上面呢一個叫應該係個同心圓嘅設計啊。咁我第一時間諗起啦，以前嘅華碩嘅手機都係用上呢一個同心圓設計啦。你會見到我無論點樣轉咧，佢都係有一個特別嘅紋理喺度嘅。
好，咁點樣安裝啦？咁其實都基本上唔使點教噶啦，好簡單啫。最基本就係要插電源啦，冇電嘅話點用先係咪？咁然後呢一個另一邊嘅頭咧，咁就插翻落去個 DC in 嗰個位度，插翻落去。咁大家都記得啦，我之前都係用投影機去播呢一個盒子嘅，咁所以咧就用 HDMI 啦，咁就將條線咧插翻落去 HDMI 個位度。好，咁補充翻一點啦，咁頭先講個遙控器嘅時候都講漏咗啦，咁其實個遙控器咧係都係支持呢個兩粒 3A 嘅電池嘅。好啦，咁一開機咧，佢就會叫你去配對啦。咁其實前期個 setting 唔係好難 set 咧，咁其實唔係好難 set 嘅啫。咁配對都係好簡單啦，佢都會教你咧，就係一樣同平時嗰啲一樣啦。咁都係撳住左右兩邊嘅掣，同時撳住撳幾秒。好啦，咁配對咗啦，而家配對到之後咧，就揀翻個地區啦。咁我哋梗係揀翻中文香港啦。咁跟住咧，就我哋要連 WiFi 嘅。好啦，咁我哋入去連 WiFi，去揀翻而家可用嘅 WiFi。咁我又而家打咗密碼先啦，呢個梗係唔會俾大家睇啦。好啦，咁我打咗密碼啦，咁我而家就會連線到我嘅 WiFi 網絡嘅。咁我哋等佢一陣啦。成功建立連線啦，咁我哋終於連到佢個網絡啦。咁我哋出翻去先，出翻去就撳繼續。咁呢啲免責聲明我都唔使睇嘅啦，基本上你都冇得揀嘅，你一定係撳完成嘅。咁就而家就準備佢個系統。好啦，我哋入到去佢個系統之後咧，見到界面咧，其實有冇覺得好似曾相識嘅感覺啊？如果唔記得嘅話，可以睇翻我哋上一條片啦。上一條片啦，咁講到呢一個小雲盒子嘅開箱，咁你會唔會覺得咧，佢成個界面咧係好似小雲盒子咧？咁其實佢真係好似小雲盒子嘅，因為我問過啦。咁其實佢成個界面咧，其實係仿呢個小雲盒子，咁所以就係小雲盒子出先。咁因為佢今年3月先推出呢個盒子啊嘛，咁佢就抄咗呢一個小雲盒子嘅界面落嚟嘅。咁佢同小雲盒子唔同嘅地方啦，咁其實小雲盒子咧，咪見到有個 OR reset 呢個瀏覽器嘅，咁嗰陣時我哋就係用小雲盒子就係撳入去個瀏覽器，咁就輸入個網址。咁但係其實啦，如果用華為盒子咧係唔需要嘅，你直接喺主畫面嘅時候啦，撳呢一個6868，撳完6868咧，其實佢已經直接入咗去呢一個裝 app 嘅步驟啦。咁咧你就可以裝翻呢一個熊貓影視啦，同埋呢一個熊貓商城嘅。咁我就撳翻一鍵下載安裝，咁佢就慢慢喺度 load 啦。好，咁我哋已經安裝完成啦，咁就同平時一樣啦。如果未設置嘅話，就將佢設置翻擺喺個桌面嗰度啦，咁方便我哋平時用嘅時候撳入去快啲，係啦，搞掂。咁我好似大家都想快啲知道有咩睇啦，咁唔好咁心急住。咁我哋睇埋個盒子有其他嘅嘢先。咁佢又有所有應用，我哋望下有啲咩應用啦。咁其實同一個普通嘅 Android 盒子一樣啦，佢亦都有一啲 Android 嘅 app 嘅，譬如好似音樂啦、圖片庫啦、呢個 Remote 啦、Play 商店啦等等，同埋 YouTube 都有嘅。咁你話如果你想睇 Netflix 嗰啲咧，咁就會另外需要去下載個 app 啦。我哋撳入去呢個熊貓影視之前啦，咁我哋入去熊貓商城睇下入邊有啲乜嘢 app 先。咁撳入去咧，首先都係需要同意呢個免責聲明嘅，咁就同意啦，冇得揀啦一樣。咁我可以唔允許嘅，應該唔允許啦，試下唔允許啦。好啊，冇得唔允許喎，佢一定要你允許，咁冇辦法，咁我要允許咗先嘅。我都唔知點解一定要允許，可唔可以唔允許電話咧？允許，係啦。佢打電話佢都一定要允許，我都唔知點解，咁冇辦法啦。咁佢一定要允許就允許啦。咁呢一度啦，就係佢所有嘅可以下載嘅 app 啦。咁大家可以自己睇下有啲咩 app 下載嘅。咁要唔要下載咧，就自己決定啦。好，大家最期待嘅畫面出現咗啦。咁我哋撳入去呢個熊貓影視啦。咁熊貓影視啦，咁其實第一次用嘅時候啦，咪都係要允許去存取呢個裝置嘅位置資訊啦，咁樣。咁我哋就撳翻使用應用詞，允許啦，允許啦。我諗你唔允許你都唔用到噶啦，咁所以一定要允許。咁喺等嘅時候啦，咁我哋可以見到啦。咁其實佢係有唔同嘅功能咧，大部分都似曾相識嘅。如果有用開盒子嘅都知道啦，咁都係可以睇到啲直播嘅節目啦，有啲直播嘅節目啦 ，Netflix 啦、HBO 啦、Disney Plus 啦、粵語專區啦、電影啦、電視劇啦、綜藝啦、動漫啦等等，仲有短劇。咁短劇咧 EVPad 係冇嘅，而小雲盒子係有。咁而家呢一個華美盒子都有嘅。咁 EVPad 同埋小雲盒子冇嘅地方咧，就係後邊呢一個電台同埋聽書啦。
咁你就可以攞嚟聽電台或者攞嚟去聽一啲小説啊等等啦。咁其實用呢一個華美盒子咧係有少少秘技嘅，你可以講話秘技啦。咁譬如你睇直播嘅時候啦，你撳入去直播，好啦，咁你會見到有唔同嘅台噶嘛。咁但係其實咧，你如果就咁撳入去個直播嘅時候咧，呢一堆台係唔齊嘅。咁點樣可以戳到佢個隱藏咗嘅台出嚟咧？咁首先啦，咁你就拎起個 remote 啦，就撳0000，係啦。咁你等佢一陣咧，佢就會見到顯示隱藏頻道。咁到底隱藏頻道係有啲乜嘢咧？咁呢一個咧我就唔講啦。咁都係同一啲運動有關嘅嘢啦。咁或者睇戲有關嘅嘢，咁你就自己去發掘一下啦。不過計我話啦，咁其實呢一個華美電視盒子咧，最大嘅黑科技咧，咁我哋可以向上撳咧，你就會見到有啲咩歷史記錄啊、收藏啊呢啲。咁其實呢啲所有盒子都有嘅，咁呢啲唔係好重要、好普通嘅。咁你會見到啦，去到撳到最後喺關於嘅隔離啦，咁就會有個贈送碼嘅按鍵嘅。咁到底呢個贈送碼係乜嚟咧？咁我哋撳入去先。咁咧佢就寫住每30日啦可以領取一次繳活碼嘅。咁呢一個贈送碼嘅作用咧，其實就係可以俾你用手機啊，用你嘅 Android 手機啦，咁都一樣可以睇到呢一個唔同嘅直播節目啊，同埋呢一個唔同嘅影片啊、電視劇啊咁樣。咁我覺得呢一個啦係一個幾唔錯嘅功能嚟嘅，因為你好多時嗰啲電視節目咧，你買個盒子咧，你淨係可以喺翻你個電視機度睇。咁而家就買1送1，你除咗可以喺電視機度睇之外啦，你亦都可以用你嘅 Android 手機去睇片嘅。咁但係假設如果你係用緊呢一個 Apple 嘅裝置，譬如好似 iPhone 啊、iPad 啊咁樣咧，咁 sorry 啦，呢一個電視盒子咧就幫你唔到喺個 iPad 上面睇片啦。OK， 咁橫掂拋開片啦，咁我而家啦咁同大家示範埋啦。咁我哋都係啦，撳翻去贈送碼先。咁你會見到有個 QR code 嘅，咁我就拎起我嘅 Android 手機啦。咁我哋就揾翻呢個 QR code 掃描，咁就掃翻個 QR code 先。好啦，咁佢掃完之後咧，佢會去咗個 Google Chrome 嘅網站啦，然後問你係咪仍要下載呢個 DAMI TV 啊，即係個大米電視啊。咁當然就仍要下載啦。好啦，咁就開啟，然後咧咁就安裝你嘅套件啦。好啦，咁安裝完之後咧，咁你個電話裏邊就會多咗一個大米影視嘅 app 嘅。好，咁我哋就開啟。咁其實你開咗個 app 之後啦，咁你見到佢都係要你允許存取呢個裝置嘅，咁你都冇得唔允許嘅。你如果要用嘅話，咁我就全部允許晒，咁你就會見到一個 DMTV， 咁然後佢就話我有激活碼，咁因為我頭先啱啱開始用咧，我有個激活碼啊嘛，咁我入翻我嘅激活碼啦。好，咁我打完個激活碼咧，咁我就撳翻激活。好啦，咁就等佢一陣間。好啦，咁你就會見到啦，你嘅手機咧已經出現咗一個好類似你個電視盒子喺個電視上面睇嘅畫面啦。咁你一樣會見到有個直播啦，有呢一個 Netflix 啦，有 HBO 啦、Disney Plus 啦、粵語專區啦、電影啦、電視劇啦、綜藝啦、動漫啦、短劇，係啦，係咁多啦。咁然後上邊咧亦都有呢一個歷史收藏、免責聲明、會員充值播放器、客服關於係啦。咁基本上咧，成個畫面咧就係咁樣啦。咁就係可以俾你喺手機出街嘅時候都可以睇到電視盒子上面嘅內容。咁我覺得呢一個功能係幾唔錯嘅。好啦，咁我都試下用手機睇下個效果係點。咁香港嘅電視我唔方便播啦，咁我播下 CCTV 嗰啲直播頻道出嚟，咁睇下撈得點嘅。咁你見到其實成個速度啊，或者個畫面啊，其實都幾唔錯，佢撈得好快嘅佢都。OK， 咁講咗咁耐啦，相信大家都聽到悶啦，好想快啲去買一個電視盒子翻去試玩下。咁我哋而家總結一下啦，咁究竟呢一個電視盒子咧有啲乜嘢必買嘅理由啦？咁首先啦，咁最關鍵嘅一個功能咧就係買1送2嘅功能啦，就係你買咗一部電視盒子翻嚟咧，你可以喺手機同埋電腦同埋你嘅電視嗰度咧係兩用嘅。咁你可以手機就直播緊一個畫面啦，電視就播緊另一個畫面啦，咁就變咗係兩部設備咧都可以同時使用嘅。咁另一個理由咧就係佢個直播啦，咁其實好穩陣嘅。咁你見到佢基本上唔會有啲卡嘅好窒機嘅情況啦，其實都好流暢嘅。
同埋咧佢都好保證啦，佢每30分鐘咧就可以實時更新到好多嘅唔同嘅片源啦。咁大部分嘅內容啦都支持呢個1080P 嘅增高清啦。咁所以你要睇片啊或者睇劇啊，咁其實佢哋都係一個好好嘅選擇嚟嘅。好啦，咁雖然話你俾我嘅介紹啦，其實有好多嘅所謂賣點，其實我覺得都唔算好重要嘅。咁另外可能最主要係就係頭先我講嗰幾樣嘢啦。咁大家可能想知埋到底點樣去保養啦。咁其實盒上面咧亦都有一個 WhatsApp 嘅聯絡電話啦。咁你喺365日內咧都可以去保養嘅。同埋佢只要你唔係人為損壞嘅話咧，你係可以直接換新機啦，淨係直情連維修都唔維修，直接換部新嘅俾你。好啦，咁最後咧，想知喺邊度可以買到我哋嘅華美電視盒子咧？咁喺描述嗰度咧有連結嘅，咁你可以撳入去啦，去購買啦，或者直接去門市去試玩嘅。好，今日我哋嘅分享到呢度，咁大家記得咧 follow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啦。咁我哋成日都會更新一啲關於電視盒子或者我哋有啲乜嘢賣，咁就同大家去分享一下嘅。